我依家喺手上拋一粒波出去，假設唔理個空氣阻力，要你揾翻粒波之後條軌跡係點？如果你有讀過中學物理，你當然知道點做啦。就係首先睇下粒波依家喺邊啦，個速度咧有幾多，然後咧受到咩力，跟住咧你就去寫低牛頓第二定律 F 等於 ma。咁你計多個加速度出嚟之後，就可以由呢一刻粒波嘅位置同埋速度推算到下一刻粒波咧要喺邊，再一步一步咁樣做落去。最後就收集翻晒粒波喺唔同時間嘅位置，咁咧自然就會砌翻成條軌跡出嚟啦。所以某程度上嚟講，牛頓力學係一種好局部嘅諗法，就係你知道呢一刻件物件發生緊咩事，就可以推算到下一刻咧件物件咧要喺邊啦。但喺物理學入面，其實有另一種完全唔同嘅諗法，佢唔係問下一刻粒波咧會點喐，而係我俾咗起點同埋終點你。當然啦，你之間咧就會畫出無限多條可能嘅軌跡啦。咁但係真正嗰條軌跡咧要滿足咩條件咧？咁個答案咧就牽涉到一個叫做作用量，英文叫做 action 嘅概念。咁喺呢條片咧，我就試下講下咩叫作用量啦，咩叫最小作用原理，同埋咧佢點樣可以俾翻牛頓第二定律我哋嘅。咁最後我都會講下量子力學入面嗰個 Feynman path integral，即係咧費曼路徑積分。因為我覺得咧講咗嗰樣嘢，你先會更加容易明白同埋了解到 action 呢個概念有咩咁靚。By the way，如果你未 subscribe 嘅咧，就希望你 subscribe 啦。咁之後都會繼續有唔同程度嘅物理啊、數學同埋一堆你估唔到嘅題目咧，會同你分享嘅。好啦，咁我哋依家翻返去正題先。假設有個救生員依家咧就企喺個沙灘上面啦，咁佢見到海入面就有個泳客咧遇溺喎。咁救生員喺沙地上面就可以跑得快啲啦。但係落水之後咧就游得慢啲，咁佢應該揀一條咩路徑先可以最快去到救人呢？咁最直接嘅諗法可能就係兩點之間拉一條直線咯，因為呢條直線嘅距離咧就係最短啦。咁沿住呢條直線衝埋去咧就啱噶啦。但係個問題係咧，如果你沿住呢條直線咁樣過去，嗰個救生員可能就太早落水啦。咁雖然成條路線嘅距離係短啊，但係大部分時間佢都喺水入面慢慢咁游啊嘛。咁而另一個極端咧，就係沿住個沙灘跑到差唔多對正個遇溺泳客先落水。咁咧游水嘅距離短咗，但係同時間咧，佢喺沙地上面跑嘅距離咧，又可能太長啦。咁所以真正最好嗰條路線，其實可能就喺兩者之間啦。而呢一度咧，其實就牽涉一個好重要嘅睇法。我哋依家就唔係問邊一條路咧最短，因為呢個問題非常之簡單，就係兩點之間拉一條直線啊嘛。但係我哋依家其實就係要睇成條旅程啊。係點樣先會令到個時間最短？而喺光學入面咧，其實有個幾乎一模一樣嘅處境嘅。咁大家都知道，光線由空氣射入水咧，就會有折射啦。咁點解光線唔可以一條直線咁行嘅咧？咁其中一個理解嘅方法就叫做費馬原理，英文叫做 Fermat's Principle。咁呢個原理我哋通常就會講成光真係會行嗰條路徑咧，就係令到佢嘅傳播時間咧最短嘅。其實咁樣講咧，即係比較容易記得同埋明白嘅啫。而且一般折射問題咧，我哋都可以咁樣理解嘅。咁喺呢個熒光幕上面咧，我就俾咗一張圖大家啦。如果你有興趣跟進嗰啲數學係點樣計咧，咁你可以停低呢條片，然後慢慢自己去理解下咯。費馬原理要嘅咧，其實真正嗰條光會行嗰條路線所達到嘅總時間係會去到一個所謂叫做 stationary point，即係話咧，你將條真實路徑咧扭咗少少。咁嗰個光線要行嘅時間其實就唔會點變嘅。如果你有讀過微積分嘅咧，就係所謂嗰個時間對住嗰條路徑改咗少少嗰個參數，你做一個 first order derivative 咧，咁就應該要係零嘅。不過為咗方便起見咧，我哋之後就當係要揾一條路，或者咧諗盡辦法令到 action 係最細咧就算啦。咁我哋依家就開始討論下咩叫做 action 同埋咩叫做最小作用原理啦。咁喺講呢樣嘢之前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一啲基礎少少嘅數學啊。咁我哋通常讀數學嘅時候，我哋知道咩叫一個函數啦，英文叫做 function。我哋通常咧就會寫做 f 啦，然後有個括號包住 x 嘅。咁呢個 x 咧就係你會代啲數字入去，咁之後個函數 f 咧就會取決於 x 你代咩數字，然後俾出一個唔同嘅結果你噶嘛。咁喺呢度咧，我俾大家嘅例子就係 x 嘅二次方加一。咁所以如果你代 x 等於二入去，咁呢個函數 f 咧就會俾翻5你啦。如果你代 x 等於3咧，咁呢個 f 咧就會俾個10你啦。但係當我哋去到作用量呢個概念，
即係呢個 screen 右手邊個大階 S 咧，我哋代入去就唔係 x 咧呢一個數字啦。我哋其實係代唔同嘅路徑入去，而每一條路徑咧就係由 x 咧呢一個變數，咁佢自己亦都會取決於時間 t 啦。你咧代唔同嘅 x as a function of t，即係話咧代咗唔同嘅路徑入去嗰個大階 L 入面。咁你做完個積分之後咧，就會嗰個作用量 S 咧俾出唔同數字你。而喺呢個積分符號入面嗰個大階 L 咧，我哋通常叫做拉格朗日量，英文咧叫做 Lagrangian。而當你揀選咗你想研究咩物理系統，咁基本上你就決定咗呢個 Lagrangian 咧可以點樣寫㗎啦。咁所以呢個 Lagrangian喺規則上面其實係固定嘅，你真係可以變嘅咧，就係你放入去嗰條路徑，即係啱啱頭先講過嗰個 x 啦。咁而由個起點 A 去到個終點 B， 咁當然你可以放無窮多條可能性入去啦。咁所以你呢個 action 咧就會取決於你個 x 放咩函數入去咧，而俾唔同嘅值你啦。但係呢度我哋見到個積分咧係對時間做積分，因為頭先我講過㗎啦，每條路徑咧其實自己都係取決於時間嘅。咁所以最終極嚟講，呢個 action 咧都係取決於個時間 t 嘅。咁我哋依家講下咩叫最小作用原理 least action principle 啦。咁咧個物理系統真正會行嗰條路徑，即係我依家呢幅圖入面藍色嗰條線啦。咁個起點就係 A 啦，個終點咧就係 B。咁呢條真實路徑，我叫佢做 x as a function of t。咁我就試下將佢扭少少。咁佢扭咗少少之後嗰條路徑，我就叫做 x，然後個下標 epsilon，但係咧都係取決於 t。而且呢條扭咗少少嘅路徑，同嗰條真實路徑嘅起點都係 A， 然後咧個終點都係 B。咁呢條扭少少嘅路徑扭幾多咧？就係由呢個 epsilon 呢個參數咧去控制。咁佢扭個形狀咧，就由另一個希臘字母 eta 都係取決於時間 t。咁所以你呢條扭出嚟嘅路徑咧，就係我真實嗰條路徑 x as a function of t 加佢扭咗幾大個 epsilon，同埋點樣扭法成個 epsilon t 落嚟。但係正正因為扭咗嗰條路徑，嗰個起點都係 A， 而個終點都係 B， 咁所以咧呢個 eta 呢個函數佢係一個時間 t1，即係起點嗰個時間啦，同埋終點嘅時間 t2， 佢呢個 eta 喺 t1 同埋 t2 呢兩點咧都要係0。咁我哋將呢條扭咗嘅路徑放翻入去頭先個 action 入面，咁依家呢個 action 咧就會取決於扭咗幾多嗰個參數，就係 epsilon 啦。所以你可以將呢個 action 睇成係呢個 epsilon 嘅一個函數咯。咁數學上我哋點樣揾到邊一條路徑係令到呢一個 action 係最細嘅咧？咁其實就係將呢個 action 對住嗰個喐嗰個函數 epsilon 做一個 first order derivative， 然後咧將佢 set 做0啊嘛。咁但係呢一度咧個 action 咧就先取決於個 Lagrangian L 啦，然後呢個 L 咧又取決於個路徑 x。同埋咧呢個路徑 x 對住時間嘅微分 x dot， 咁所以咧你想將個 s 對住 epsilon 做微分，其實咧就要用到咧 chain rule 啦。咁我哋咧可以首先睇成個 L 對住個 x， 假設個 x 有少少改變嘅時候，咁呢個 L 會點變啦？咁所以就有第一行 partial L、partial x。但係我哋真正想對住佢做微分嘅嗰個參數係 epsilon， 咁所以咧你用 chain rule 咧就要將 x 加 epsilon 乘 eta 呢一行都要對住個 epsilon 做一次微分，然後乘翻落去頭先個 partial L、partial x 嗰行。咁呢度就解釋咗點解佢會生咗 eta 出嚟啦。咁但係咧呢個 L 咧亦都會因應 x dot 而改變，都自己有所改變。咁所以咧第二個可能令到 L 改變就係 x dot 啊嘛。咁所以咧就會有第二行 partial L、partial x dot。但係咧同頭先一樣啦，我哋真正想要對住佢做微分嘅，其實係個 epsilon。咁所以 chain rule 咧就令到你 x dot 加 epsilon 乘 eta dot 呢一行都要對住 epsilon 做微分。咁所以咧就解釋咗點解第二行有個 eta dot 乘落去個 partial L、partial x dot。咁個括號入面嗰兩行加埋咧，正正就會令到成個 action 咧會隨住 epsilon 咧係點樣變啦。但係嚟到呢一步咧，感覺上我哋都未做啲咩啊，因為咧我哋仲未考慮到個起點永遠都係維持喺 A， 而個終點永遠都係維持喺 B 呢一個咧咁特定嘅條件嘅。咁所以呢度我哋就用第二個數學技巧啦，叫做 integration by parts。咁咧我主要咧就係 focus 喺第二行 partial L、partial x dot 成個 eta dot 嗰一行啦。咁我哋可以咧用一個 integration by parts， 咁又寫成兩行啦。第一行咧就係個 boundary term， 咁咧就變成 partial L、partial x dot， 然後嗰個 eta 咧就唔對咧個時間做微分，咁所以就有第一行 partial L、partial x dot，
然後咧成為 eta， 但係你呢一項係個 boundary term， 咁就咧要將佢喺 t2 同埋 t1 呢兩個時間入面計一計，咁咧再考慮咧佢個 difference 嘅。咁因為你用咗 integration by parts 啦，咁你就會將原先打落去 eta 嗰個對時間微分啦，依家就變咗打落去個 parcel L parcel x dot， 咁咧個 eta 依家咧就唔需要對個時間咧做微分。咁呢度咧就解釋咗第二項。但係頭先都講過啦，喺起點同埋終點呢個 eta 呢個函數咧，咁咧佢都係攞個值咧就係零啦。咁所以個 boundary term 咧就係零啦。咁所以搞咗呢兩步之後，我哋發現嗰個 action 除咗 epsilon 會有所改變，係點樣變法咧？就係咧綠色格呢一度啦。咁呢度有咩好處咧？就係我終於可以將呢個 eta t， 即係咧嗰條真實路徑附近我點樣扭，將佢咧呢個 common term 掹咗出去。咁你見到個中括號入面咧就有兩個項咧相減嘅。咁我哋依家就試下明下呢個數學結果嘅物理含義啦。咁我啱啱都講過㗎啦，呢個函數 eta t 就係取決於你點樣喺嗰條真實路徑附近去扭佢啊嘛。咁所以呢個 eta t 咧係可以任意俾你改嘅。咁但係無論你點樣改都好啊，條真實路徑都仲係條真實路徑嚟㗎。咁所以呢一個 action 嘅改變，即係 delta s 等於零咧，對於任意個 eta t 都有頭先我推導出嚟嗰個數學結果。咁唯一可以令到個數學結果係被滿足嘅咧，咁就係個中括號入面嗰兩項相減咧，就永遠都要係零啦。咁所以咁樣咧，我哋就得出所謂嘅 Euler-Lagrange equation。咁呢一條 equation 咧，就係個 Lagrangian mechanics， 即係拉格朗日力學入面最重要嘅公式之一啦。咁我啱啱俾呢個例子咧，我係只係簡化咗佢咧，淨係得一個 x 嘅啫。咁如果喺某啲嘅物理系統，佢咧有多過一個坐標，例如喺三維運動底下，咁佢有 x、y、c 啦。咁對住呢啲系統，每一個坐標，我哋都會有對應嘅 Euler-Lagrange equation 嘅。同埋呢一度有個技術細節咧，我想講清楚。咁當然我哋知道個路徑就係 x as a function of t 啦。咁佢對時間嘅微分，咁咪即係變相係唔同時間嘅速度咯。咁理論上呢個 x 同埋 x dot 咧，兩者之間係有關係噶嘛。咁但係當我哋去做 Lagrangian mechanics 嘅時候，特別當我哋寫個 Lagrangian，我哋就會將個 x 同埋 x dot 真係當成兩個唔拉更嘅 independent variables 咁樣去處理嘅。咁我講咗好多數學層面上面嘅嘢啊，但係由始至終我都仲未教你點樣寫低個 Lagrangian 啊嘛。其實喺好多力學系統入面，如果嗰個系統只係受到所謂嘅守恒力，咁咧嗰個 Lagrangian 就係大階 t 減大階 v。呢度嘅大階 t 咧就係個動能。咁通常咧我哋就會寫做1/2乘以 m 再乘以嗰件物件嘅速度嘅2次方。但係咧我哋咧就唔會咁樣寫嘅，我哋咧就會寫到 x dot 嘅。咁所以咧就係1/2 mx dot square 啦。咁個勢能咧就取決於你個系統承受到咩力啦。咁咧我哋咧之後就會睇兩個例子。咁我哋真係代翻對應嘅動能同埋勢能，我哋睇下佢點樣俾翻真正嘅牛頓第二定律出嚟啦。咁我哋依家第一個例子咧，就係呢條片一開始所講嗰個喺手上面拋粒波出去。咁咧呢個其實就係一個 projectile motion， 即係所謂嘅拋體運動啦。我哋先定義個坐標，咁咧向住右邊打橫嗰個我哋叫做 x， 向上嘅我哋叫做 y。如果你用牛頓第二定律，咁咧你就要寫低呢粒波受到啲咩力啦。咁沿住 x 方向就係冇力噶嘛，咁所以個加速度自然就係0啦。咁沿住 y 方向咧，呢粒波就係受到地球嘅重力所影響啦。咁所以個加速度咧就係負 g。咁咧喺拉格朗日力學點樣做咧？我哋就係先寫低個 Lagrangian。頭先講過啦，動能減到個勢能。咁個勢能咧就易寫低嘅，因為得重力啫。咁所以咧就係 mgh 啦。但係因為我定義咗個坐標叫 y 啊嘛，而且向上叫 y。咁所以個勢能咧就係 mgy 啦。咁個動能咧就拗較少少，因為呢粒波可以沿住 x 又喐，沿住咧 y 咧亦都會喐。咁所以個動能理論上就係兩項相加，所以就係1/2 mx dot square 加1/2 my dot square。咁你將呢個動能減個勢能，就會咧有呢個圖片入面黃色嗰格 L 等於1/2 mx dot square 加1/2 my dot square 減去咧 mgy 啦。咁由於呢度涉及到兩個坐標啦 ，x 同埋 y， 佢哋獨自咧都係滿足一條 Euler-Lagrange equation。咁個數學咧我就唔詳細咧去讀出嚟啦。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停低，然後咧就自己跟進下啦。
咁個大 picture 咧就係想話俾大家知，你用 Lagrangian mechanics 寫低咗 Lagrangian，然後再去做 Euler-Lagrange equation， 俾出嚟嘅結果同牛頓第二定律俾出嚟嘅結果咧係完全一樣嘅。咁再攞一個例子，我哋咧就睇睇有粒波個質量係 m 啦，咁咧佢咧就連住一條彈弓，咁嗰條彈弓個 force constant 咧，我哋叫做 k。咁如果你有讀過中學物理，你都知道所謂嘅 Hooke's law 啦。咁呢粒波咧就會俾條彈弓咧拉翻轉頭嘅。咁咧牛頓第二定律就話你知咧個 mx double dot 就會等於嗰個 restoring force 等於負 kx 啊嘛。咁我哋喺 Lagrangian mechanics 係點樣做嘅咧？就係先寫低個動能，咁咧就係1/2 mx dot square 啦。咁嗰個勢能咧就係嚟自彈弓個拉力啦。咁咧就係1/2 kx square。咁所以你將呢兩項夾埋咧，就會有個 Lagrangian 就係1/2 mx dot square 減去1/2 kx square。咁呢度咧我哋就淨係得一個坐標就係 x 啦。咁所以咧你只要對住 x 做一個 Euler-Lagrange equation 都係一樣啦。有興趣嘅朋友自己停低，然後咧跟進下啲數學，咁個結果咧同牛頓第二定律俾出嚟嘅咧係完全一樣嘅。咁嚟到呢一度，我相信你都會話呢兩個例子好簡單啫，用牛頓第二定律5秒鐘就計完啦。點解咧要用把牛刀嚟殺隻雞咧？咁咧嚟到呢度，我就要同大家分享一下究竟 action 或者 Lagrangian mechanics 有啲咩好處啦。咁第一個好處咧，其實你用 Lagrangian mechanics 或者咧，當你去寫個 Lagrangian 嘅時候，就唔使揾晒成堆力出嚟嘅。你揾力呢樣嘢其實係好煩嘅，因為力咧就涉及到一樣嘢叫做 vector，咁咧就係有大細，而且咧就係有方向。咁同埋喺好多物理系統咧，你要揾個力出嚟咧，其實係非常之困難。咁呢度咧我就俾一個例子你啦。假設呢度有粒波，個質量都係 m， 咁佢喺一個拋物線上面。咁咧，永遠都喺條拋物線上面喐嘅啫。但係同時間呢條拋物線咧，就沿住個 C 軸咧做旋轉。咁所以咧，其實係一個拋物面嚟嘅。咁我如果要你用牛頓第二定律寫低呢粒波上面所承受到嘅力，然後要你計翻隨住個旋轉速度 omega 呢粒波嗰個運動會係點？唔俾你用 Lagrangian，淨係俾你用牛頓第二定律。我諗你坐喺度幾個鐘，你都做唔到。最大嘅原因咧，就係嗰個波承受到由嗰塊面所帶俾佢嘅 normal reaction， 你根本上都寫唔到出嚟嘅。而且咧，呢啲力啊，同埋個波真係點樣運動，係取決於個旋轉速度有幾快。咁所以咧，你用牛頓力學就係非常之困難嘅。但係如果你用 Lagrangian mechanics 咧，你首先只係要定義一個比較好嘅坐標系統啦。咁例如舉個例啊，圓柱坐標啊 cylindrical coordinates 之後咧，你就寫低究竟呢粒波喺呢個拋物面上面，所謂咧承受到一個咩叫 constraint， 即係個約束條件啦。然後咧就再寫低個 Lagrangian。咁呢一度咧係永遠都寫到嘅喎，因為咧你只係要寫低個動能減佢個勢能啫嘛。然後咧你就考慮埋嗰個 constraint， 然後再做一個 Euler-Lagrange equation， 咁你就完全可以解到粒波之後嘅運動咧會係點啦。如果你再追問我真係想揾呢個拋物面帶俾呢粒波個 normal reaction 有幾大？咁其實用 Lagrangian mechanics 都係可以做到嘅。但係咧呢度又涉及到有一樣嘢叫做 Lagrange multiplier， 咁呢個概念就比較複雜啦，所以咧我就唔詳細討論落去啦。而第二個好處咧就係 Lagrangian mechanics 係直接可以將個物理系統有咩對稱性，同埋佢要滿足嘅守恒定律，即係 conservation laws 咧，係直接連埋出嚟嘅。咁呢一度咧就涉及到有條定律叫做洛特定理。咁佢係講咩嘅咧？就係話只要你個物理系統有一個連續對稱性 continuous symmetry， 咁一陣間會俾啲例子大家睇下噶啦。如果你有呢啲連續對稱性，咁你個物理系統就自然會有一個對應嘅守恒量，咁英文叫做 conserved quantity。咁我哋依家睇下啲例子啊。咁第一個例子就係我哋個老朋友啊，拋波問題嘅。咁我哋頭先都做過啦。無論你用牛頓第二定律又好，或者用 least action principle 或者 Euler-Lagrange equation 都好啦。咁我哋得出嘅結論係咩咧？就係沿住 x 呢個方向嗰個速度咧係唔會隨住時間而有所改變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你個 m 乘以個速度啊，即係嗰個咧就係沿住 x 呢個方向嘅動量，
就係一個守恒量啦。如果你睇翻嗰個 Lagrangian，佢咧就唔取於 x 噶嘛。咁物理上即係話咧，你將呢個系統向左移、向右移，無論你點樣移都好，你望落去其實都係一樣嘅。咁呢度咧就係涉及到一個叫做空間平移對稱啦。咁所以咧，你用 Euler-Lagrange equation，你就會攞到 m 乘 x dot 就係唔隨時間有所改變。咁呢個正正就係我頭先提到嗰個洛特定理嘅其中一個例子啦。但係嗰個垂直方向咧就冇呢個對稱性嘅喎，因為喺個垂直方向 y 咧，粒波係真係受到重力影響啊嘛。咁所以你唔可以話將個物理系統向上移、向下移，你見到嘅嘢咧都係一樣。因為當你將粒波向上移，或者應該咁講啦，當你將成個物理系統向上移，咁粒波同地球個表面嘅距離咪會遠咗咯。咁所以佢承受到嘅重力咧，同你未移佢之前咧係唔同咗嘅喎。咁所以沿住 y 呢個垂直方向咧，就冇呢個空間平移對稱。咁呢個亦都解釋到點解粒波沿住 y 呢個方向嗰個速度，又或者你成個 m 落去，咁即係沿住 y 個動量咯。隨住時間咧就會有所改變啦。而下一個例子咧，我哋咧就會睇下咩叫旋轉對稱。假設你有個物理系統，依家咧我就話佢沿住個 c 軸做旋轉啦。如果咧無論佢點轉都好，你望落去個物理系統都係一樣嘅。又或者當你寫個 Lagrangian 出嚟嘅時候，沿住個 c 軸做旋轉，個 Lagrangian 都係冇變嘅。咁我哋就會話咧，呢個物理系統沿住呢個 c 軸有一個旋轉對稱。咁頭先提到個 Löf's Theorem 俾出嚟個守恒量咧，就係呢個物理系統沿住 c 軸個角動量啦。咁所以咧嗰個角動量咧就要守恒啦。咁我哋講咗好耐都淨係講傳統力學 Classical Mechanics 啫。咁我哋依家試下講 Quantum Mechanics 啦。咁我頭先講經典力學嘅時候，話一個物理系統由起點 A 去到 B， 中間佢有好多條候選路徑，但係真正嗰條就係會令到個 action 嘅改變咧，就係零嚟噶嘛。咁去到量子力學咧，咁 Richard Feynman 就係話咧，其實咧個粒粒子啊係所有路徑都會行嘅喎。咁我陣間就會解釋呢一句説話係咩啦。咁喺量子力學嘅世界，一粒粒子由 A 去到 B， 所謂嗰個 quantum amplitude， 中文譯做量子振幅。就唔係淨係計其中一條路，而係將所有可能嘅路徑嘅貢獻都加埋出嚟嘅。但係佢點樣加法咧，就係比較奇怪嘅。咁咧就係咧呢條數學公式俾出嚟噶啦。咁嗰條路徑咧都仲係個 x as a function of t， 但係咧個 action 咧就會去咗一個 exponential function 上面，仲要乘上一個虛數 i。呢一個 i 咧就係大家讀數學個開方根負一啦。咁呢一度嘅 h bar 咧就係個普朗克常數。咁當你代唔同路徑 x 落去咧，咁頭先我講過啦，個 action 咧就會俾出唔同數字嚟啊嘛。咁即係咩意思咧？如果你睇晒成個 exponential function，exponential function is 除 h bar 咧，其實咧就係一個複平面上面嘅一支單位圓入面嘅一支向量啦。咁呢度咧我俾個圖你就係 exponential i theta。咁呢個 theta 你就會考慮成咧就係個 s 除 h bar 啦。咁當你嗰條路徑同嗰個咧 classical path， 即係咧傳統力學俾出嚟個真實路徑係相差得太遠咧，咁個 action 咧就會改變得好大啦。咁所以個 phase 咧就會轉得好快。咁你當呢堆路徑你有好多條嘅時候，你喺個單位圓上面就好似我呢幅圖咁樣，有好多個唔同嘅箭嘴，而且係各自咧指去唔同嘅方向。咁你當呢堆嘢全部加埋嘅時候咧，大概啊就好似咧有個 destructive interference， 咁咧其實咧就會所剩無幾嘅。咁所以咧呢一堆遠離咗個傳統路徑嘅 path 咧，帶落去頭先嗰個 quantum amplitude 嘅貢獻咧，多數咧就會互相抵消咗啦。咁我哋依家睇下嗰條 classical path 附近嗰條路徑對頭先個量子振幅 quantum amplitude 嘅貢獻有咩咁特別啦？喺嗰條傳統路徑附近嗰堆 path 咧，其實對個 action 嘅改變咧就係非常之細啊嘛。咁所以話咧，你就會有好多個箭嘴，其實咧都接近指向同一個方向。咁當你全部將佢哋加埋嘅時候，就會有所謂嘅 constructive interference。咁所以咧呢一個 classical path 對嗰個 quantum amplitude 嘅貢獻咧就會最大啦。咁嚟到呢一度咧，你就會見到其實 path integral 呢一樣嘢就直接將呢個經典力學同埋量子力學咧非常之優美地咧咁樣結合到一齊啦。同埋 action 呢一個概念啦，或者所謂嘅 least action principle， 原來咧就唔止喺 classical mechanics 傳統力學
同埋咧量子力學入面咧先用得到嘅。佢其實咧喺理論物理好多範疇入面都係可以咧用得到嘅。咁例如喺電磁學啊，啱啱提過嘅量子力學啊，甚至乎去到相對論啊、量子場論同埋弦論咧，你都係可以咧先寫低個 action， 然後咧再慢慢做 least action principle， 睇下個物理系統有啲咩後果嘅。咁呢度咧就拋下書包啦。例如喺電磁學入面，大家都知道一粒大電嘅粒子，當你放佢入去一個電場 electric field 同埋一個磁場咧，咁咧佢就會受到電力啦。如果個粒子係更加喐緊嘅，咁其實變相即係一個電流啦。咁咧亦都會受到個磁力嘅。佢承受到嘅力咧，就有一條叫做洛倫茲定律啊嘛，即係 Lorentz force law。咁咧用牛頓第二定律去做，咁咪就係個粒子嘅加速度 A 乘上個質量等於個 Lorentz force 咯。咁我哋點樣由個 action 開始做，或者點樣寫低個 Lagrangian 咧？其實咧都係寫低佢個動能1/2mv² 啦，然後咧再減去佢個勢能嘅。咁但係喺電磁學入面討論勢能呢樣嘢咧，就唔可以咧直接由個電場同埋磁場入手嘅。所以呢圖咧就涉及到一啲比較 advanced 啲嘅概念，我哋叫做 scalar potential phi 啦，同埋個 vector potential A。咁咧，但係點都好啦，總之就去寫低個 Lagrangian，然後咧都係推論翻個 Lorentz force law 出嚟嘅。甚至乎啊，如果你去想睇嗰條 Maxwell equations， 你亦都其實係可以先寫低個 action， 但係呢度咧涉及到嘅數學咧就更加抽象啦。咁我哋依家再睇埋廣義相對論嘅例子啊。咁我哋都知道喺廣義相對論入面最重要嘅嗰條公式就係所謂嘅愛因斯坦長方程啦，即係 Einstein field equation。咁咧就係非常之複雜。咁但係咧呢度我想講咩咧？其實佢都有一個對應嘅 action 嘅喎。個 action 咧叫做 Einstein-Hilbert action。你拎住呢個 action，然後去做 Euler-Lagrange equation， 最後咧都係可以攞得翻嗰條 Einstein field equation 出嚟。甚至乎我哋去到所謂嘅粒子物理或者量子場論，我哋都係可以寫低個 action 先嘅。但係呢一度我哋就唔係寫個 Lagrangian， 我哋係寫個 Lagrangian density 拉氏密度。我好怕讀呢4隻字嘅，因為讀歪咗音咧就變咗啲入廁所嘅嘢㗎啦。咁咧個大 picture 係點嘅咧？就係當我哋讀粒子物理嘅時候，我哋會先問呢個物理系統有啲咩自由度，然後再睇下佢有咩對稱性。而呢一度所講嘅對稱性唔係我頭先所講嘅平移對稱，唔係旋轉對稱，而係通常講緊規範對稱，英文叫做 gauge symmetry。嚟到呢一度有一點想講，有唔少現代嘅物理學家開始爭論規範對稱呢個字咧係錯嘅，但係算啦，我就用翻舊派嘅叫法，都係叫佢做 gauge symmetry。當你知道你個物理系統有咩 degree of freedom，或者有所謂咩粒子啦，然後再知埋佢要滿足咩 gauge symmetry， 咁你可以寫出嚟嗰個 Lagrangian density 咧，其實就係非常之有限㗎啦。咁當你寫到個 Lagrangian density，你就自然有個 action S 啦，然後你又再做 least action principle， 咁你就可以去討論呢一個物理系統之後會有咩後果啦。咁最後我都講少少個人嘅經歷啊。咁我自己咧就係做理論凝聚態物理 condensed matter theory 嘅研究嘅。咁我自己係點樣做研究嘅咧？其實都係咧先寫低個 action 或者咧個 Lagrangian 嘅。例如呢張圖入面嗰個咧草書個 L 咧就係個 Lagrangian density 啦。嗰堆 phi 咧就係我考慮緊個物理系統入面有啲咩自由度啊。咁所以嚟到最後，如果我要俾一個小總結，點解呢個 least action principle 或者作用量 action 呢樣嘢咁出名咧？又或者點解咁多物理學家都會認為佢喺物理學入邊最靚嘅諗法咧？其實我覺得唔係因為佢令到我哋計數嘅時候簡單咗。事實上有好多題目我哋都見到啦，牛頓第二定律係更加快咧就做到嘅。但係呢個最小作用原理之所以咁靚，係因為佢只要你知道個物理系統入面有咩自由度，有咩對稱性，咁佢就可以好自然咁樣喺物理學入面唔同嘅範疇都係好好咁樣連結起上嚟。呢個就係我認為佢最靚嘅地方啦。如果你中意呢一條片嘅，或者你覺得有所得着嘅，
就希望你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啦。咁之後咧都會不定期咁樣咧有唔同嘅話題同大家分享嘅，咁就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啦。